友大家好，呢度係Lina May 粵語頻道。咁咧，我哋外州有位朋友咧，佢話支持梅老師，因為我哋喺紐約嘅朋友個個叫我做梅老師，佢話梅老師咁啊支持你嘅粵語頻道，呢個就呢批翡翠就求其賣啦。佢本來係299，依家就半價啦，通通半價，299嘅半價，299嘅半價就係半價啊，半價支持啊，好，哇！呢個好冰啊，好冰膠嗱，呢啲佢係自己定好價，1299嘅半價，呀，半價嚇，哇，好抵㗎啦，399半價。哇！你睇幾有味道，非常之靚。呢啲嚴格嚟講千幾都冇問題。半價399嘅半價，即係190。半價嚇。咁呢個咧彎條本來就50蚊一個，依家就半價50蚊嘅半價，就係25蚊一個。你睇下佢，呢個一路有你，本來就299嘅半價，哇，好厚裝，然後好冰啊！用呢個18K 嘅，199嘅半價，18K 啊！然後咧就睇呢個咧就都係399半價，399半價，即係199啦。我睇你呢個咧1299嘅半價，冰葫蘆。1299，呢個索性500蚊好咧，500蚊嚇，呢個特別價啦，500蚊，好冰啊，冰葫蘆500，呢個就再減啲啦，呢個450啦，450，OK 450，一減再減，本來呢個佢要680，依家就680半價，350啊。呢個咧就金扣，個頭咧就係金啊，個扣係金，即係上面嗰啲就唔係啦，就半價之後150咧，淨係個扣都唔止，半價之後150。有啲係銀，呢個就係銀嘅，本嚟199半價就99蚊半價，即係有戒指啦，同埋呢個戒指兩用，麥翠幾靚下嘅，99呢一組。呢個咧就699嘅半價，699嘅半價，我睇咩 size？ 哇，好冰啊！60圈，699半價，60圈。呢個599嘅半價。599半價，呢個就58圈，呢個就299嘅半價，即係85蚊啦，好抵㗎啦。嗱，呢個即係一路有你手額，依家30蚊，半價之後30蚊啦。嗱，呢個都係30蚊啊，半價之後30蚊一條。哇，好抵啊！呢個又係30蚊，半價之後好冰啊！哇，粵語頻道啊，粵語台。呢個好肥嘟嘟啊，299嘅半價就係150。哇，肥嘟嘟啊，好抵。就呢個半價40蚊啦嚇，求其啦。呢個99蚊嘅半價就係40幾，麥翠。好啦，暫時咁多先啦。
好，大家有興趣嘅朋友，請訂閱頻道。如果想買嘅咧，就請加微信啦。呢個係以美金嚟報價嘅，因為我哋係喺 New York 嘅。多謝大家。